咁啊，逢禮拜五咧，我咧都係預備講啲劇集嘅。係但係今次咧，我諗一下，不如講埋呢個人物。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在早之前我介紹過一套內地嘅劇咧，就叫做《書卷入夢》嘅，你記唔記得？記得。係啦，我話好夠癲啊！嗰套戲係咪又有穿越啊？咁樣嘅幾得意㗎咁樣。咁當中咧嗰個男主角咧就叫做劉宇寧。OK。咁有好多朋友話俾我聽，哎呀，佢嗰套折腰啊，仲好睇啊咁樣嚇。哇！我發覺漸漸係好多人，唔係因為我介紹下，因為呢個男仔係好多人中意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即係譬如追一個星咁樣講咧，就唔係淨係睇佢作品噶嘛，梗係要睇埋佢前塵往事啊、佢嘅來歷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呢個男仔係點樣咧？咁佢咧就係90年出世嘅，咁響東北人嚟嘅，咁佢屋企咧就好窮。爸爸咧好早咧就過咗身，媽媽咧就改嫁，於是咧佢就響爺爺嫲嫲屋企咧就係長大嘅咁樣。咁佢哋咧就係攞一啲好微薄嘅退休金咧咁啊養大佢嘅咁。咁佢咧就自己不嬲咧細個咧都好中意唱歌，但係就好唔實際嘛。如果你話中意唱歌，點樣唱啊？點樣入行啊？係咪唱得咁好啊？唔知咁樣。咁佢到13、14歲嗱，我呢啲咧全部咧都係睇網上啊，嗰啲 fans 啊，或者係講佢故事啊，所以咧我知有啲好大客 fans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錯一句咧，佢即刻又要更正你。12歲又唔係13歲。係啦，即係我盡量記得嘅就講，如果有啲咩唔啱嘅，咁啊請指正下咁。咁佢就去廚藝學校嗰度咧，就諗住學做廚師嘅。咁就係做廚師，唔係你話一學咁樣就出嚟就係做廚師嘅啦嘛，係咪先？咁就即係好似學唔知2、3年啊，咁啊中間叫佢切嘢啊、執下麻啊咁樣咁佢覺得好似冇乜興趣，咁於是乎咧就係走去做好多嘢，有做 waiter 啦，又響即係啲服裝店度做 sales 啦，即係乜嘢嘅呢啲散工都有做。咁其中一個故事咧就係點解咧？因為佢而家咧係成日開 live 嘅，佢一個係非常之勤力嘅人。如果佢唔係拍劇集，唔係開演唱會，唔係入綜藝節目咧，佢就開 live。開 live 咧就一路講自己嘅嘢啦，咁樣。咁佢話咧，佢以前咧好窮嘅時候咧，做 sales 咧得2蚊喺個身度。咁然之後大家咧就中間有得放食飯噶嘛，係咪？咁啊放食飯。咁佢響2蚊，佢點樣食嘢咧？咁佢就炸地走出去，就行一個圈，行咗即係7個字、8個字翻嚟，炸地食咗，就炸地食咗。點解做緊 sales 嗰時都咁拮據咧？唔係，佢屋企有2老，係咪先？咁樣佢都唔係話一個有錢，唔係而家啲好有錢嘅人嚟嘅，窮嘅係即係非常之草根嘅咁。咁佢。做完一輪咧，咁佢自己諗下，都係要向唱歌嗰方面發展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就有個朋友就話：喂，我哋酒吧啱啱走咗一個唱歌嘅人，咁不如你嚟啦，做駐唱啦，咁樣。咁佢咪去酒吧度試，俾個老細聽咯。咁啊，試完之後咧，嗰陣時咧就係佢人生咧好低潮。咁幾多歲嗰時大約？我諗都係17、18歲嘅啫。咁佢就好低潮，咁啊覺得。翻去就熄咗個電話，因為你都冇即刻應承我，多數係唔得噶啦咁樣。咁熄咗電話咧3、4日，到第5日咧開翻啦咁樣。咁啊朋友話你得咗啊，酒吧請你啊咁樣。咁於是乎咧，佢開始喺個酒吧度唱啦。咁中間咧佢就揾咗幾位咧志同道合嘅朋友，咁啊搞咗一隊咧，而家都仲有喺度嘅，就叫摩登兄弟嘅樂隊嚇。咁點樣去發揚光大咧？咁就 busking 響街嗰度有我頭先 show 俾你睇啦，有笪地方啦咁。可能地下商場啊嗰類咁嘅地方，因為凍啊嘛，東北。係咁樣就坐咗喺度。唔係啊，佢好似後尾去咗深圳㗎。係啊，佢真係離開東北㗎，去深圳。但係咧一個我又要講下啦，一個響咁北方嘅地區咧嚟到深圳咧。課佢哋嚟講係好熱、好濕噶嘛，好似又唔知點樣皮膚病啊！佢一路 busking 咧就一路做 live 嘅，而家都係咁樣啦，咁啊開住部機啦咁樣，咁啊開始就有啲 fans 啦，咁但係未去到爆紅嘅咁啊，即係每晚開咧都有啲 fans 啊咁樣。咁有一晚咧就你知開 live 咧咁樣個熒光幕會出話叫佢唱咩嘅咁樣，咩有人咧就叫佢唱。
一首歌叫《講真的》嚇，咁樣佢唱，你話真係時來運到啦，咁樣就係因為呢首歌咧好多點擊率嚇，咁樣開始咧即係有人都知道佢係少名氣啦嚇。而呢首歌都唔係佢自己隊 band 嘅，唔係嘅，唔係 cover 嘅咁樣。咁後尾咧就係聽講佢咧就係參加一啲咧歌唱比賽，咩好多嘅，係好多嘅，我唔知係乜嘢咧，咩快樂男聲啊嗰啲咁樣嘅。姜濤參加過呢個嚇咩又想參加中國好聲音，但係中國好聲音好似去 audition 都影唔得啦。快樂男聲咧都有得上鏡，但係咧就係佢好大希望，但係後尾咧就落選咗。好啦，咁樣啊。一路繼續 busking 啦，咁樣我話佢唱呢首歌啦，咁即係興起咗啦，咁樣，咁慢慢咧，即係佢個路咧就行得好辛苦，咁好似咧佢自己開 live 都講嘅，或者係識得一啲人，咁開始咧就叫佢會唔會試下去唱下啲 OST，即係嗰啲劇集主題曲，冇錯啦，咁樣試下唱，咁樣佢把聲係幾好嘅，咁識人咧，咁啊可能有啲副導演啊、導演啊咁樣，我哋有個角色，你會唔會嚟試下？因為佢好高嘅，190啊，哇，始終都係東北人啊。身材高大啲，冇錯啲。東北人都有矮嘅，係咁都有。但係咁樣你唱下歌，你都有翻咁上樣，你先可以無啦啦叫你拍劇㗎。係佢個樣係好特別啦，即係而家咧，你睇順咗咧，就覺得哎呀幾 cute 啊佢咁樣。但係以前咧，嗰啲人話佢係醜帥。哦。即係咩啊？醜帥係啦，醜得嚟又靚仔定係點？佢自己都笑自己嘅。咁樣佢開 live 咧，佢話你哋啲人啊話我對眼細。咁我對眼又係細嘅，我眉仲大過對眼。真係唔係典型嗰啲靚仔啦，真係唔係典型嘅。但係而家真係時來運到，你會覺得咧，真係幾好喎，唔錯喎。但係你又會認得佢個樣，因為有 character 啦。有 character 啦，咁樣開始慢慢好細嘅角色咧，都好俾心機去做啦。而家咧就係有好多嘅電視劇係揾佢唱 OST 嘅，有一個唔知頒獎典禮就話即係。入選 OST 一半係佢嘅，咁後尾咧就而家就即係拍好多劇集咧，都係開始係男主角啦。我第一套睇嘅咧就好似叫做《天行健》，佢咧就入邊都唔係男主角啦，個男主角係另有其人嘅，佢係3個男仔之中當中一個嘅。當其時唔識佢咧，就覺得好高咧呢個人咁樣咁唔識。但係到後來咧，再睇《書劍恩夢》咧，覺得佢幾 charming 咁樣，再睇呢個《折腰》咧，又係好好睇嘅。好啦，咁開演唱會啦，咁佢有去響深圳度開嘅，咁Valerie 又中意到不得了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咧就話每日都要翻撈翻佢嗰啲即係開嗰啲 live 咁樣，然之後夜晚瞓覺咧就要聽住佢啲歌嚟到瞓嘅。咁迷戀啊！突然間好多人中意啊，唔係講笑啊咁樣。咁我話咁中意，咁樣我都覺得幾 Q 嘅。咁不如如果佢第時有機會嚟香港就最好啦。如果喺深圳咁樣，我哋去睇咧，唔使諗啊，啲飛秒殺啊，冇可能啊咁。通常咧，如果你係一個藝人開始出名咧，就會有經理人公司簽啦，係咪？咁佢開始出名啦，就有經理人公司 approach 佢。係。咁但係你唔係話咁出名嘛，唔係而家咁啊嘛，咁樣好，我哋簽你咁樣100萬啦咁樣。我唔知佢點樣計下100萬啦咁樣。咁佢話唔得。唔得，我要300萬，因為我睇到有間屋，我想賣俾我嘅爺爺奶奶，係啦住。你如果係300萬咧，我就簽啦咁樣。都係如果佢俾300萬，佢簽咗噶啦。唔簽咧，佢就自己做。佢所以而家係自己打理自己啊，自己打理自己。變咗佢好多嘢咧係好破格啊。佢好年輕嘅時候咧，22歲咧結過一次婚。離咗婚噶啦，結過一次婚，好啦，咁而家你紅咁，好多人梗係抄你啲嘢出嚟啦，咁樣，咁就抄到佢以前個前妻同一個細路哥，咁就話哇佢咩啊，結過婚啊，有細路啊咁樣。有一日佢開 live，佢係拍緊嘢噶，但係呢個咧即係炒到發酵得好緊要嘅，嬲嬲地嘅都，着住晒古裝咁樣，着住晒古裝，因為佢拍緊嘢，佢都要出嚟澄清嘢咯，可能。你好 admire 佢，佢話我要話俾大家聽，係我有結過婚，22歲，但係離咗婚啦。而我非常之唔好意思咧，就係大家去騷擾我個前妻，同埋佢而家呢段婚姻嘅所生嘅細路哥。咁
佢話你哋話我冇所謂，講我乜嘢都冇所謂，但係我已經係同佢係冇咗關係，你哋走去騷擾佢係好唔啱咁。因為咧，你如果有經理人咧，唔會做啲咁樣嘅嘢噶嘛，係咪啊？佢直頭就坐喺個鏡頭面前，佢話我會講一次，呢個亦都係唯一嘅一次，你會覺得好 man，幾型咯又，好型啊！咁而家咧是非常之好，咁樣佢咧就亦都係響呢啲 live 咧就講，佢未放過假，哇，一日假都冇放過。咁做綜藝又好好睇嘅喎，佢做綜藝咧就係好。又唔會話好搶啊、好癲啊嗰啲，但係你又覺得佢幾好睇嘅咁樣。咁忙到不得了啦。譬如佢做伴郎都咁好嘅喎，佢有個老友記叫黃子韜。咁最近就擺酒結婚，咁請佢做伴郎咁啊，咁佢就真係忙到去廁所都唔得閒，咁啊，但係咧佢應承咗佢，咁啊做完咗唔知一單兩單嘢，就喺車嗰度咧，一路咧就去嗰個現場咧，就喺度換西裝，佢係好本分嘅，佢唔會即係好似你哋咁樣，我幫你擋酒嗰啲。咁做伴郎唔擋酒做咩？佢有需要嘅時候，微笑地出嚟，主角係人哋啊嘛，係咪一對新人 humble 咁樣嘅，係真係好有風度，即係冇噶。而家睇親乜嘢咧，都覺得佢好高分啊！咁咧，我係好概括咁樣講咗呢個人嘅古仔啦，咁樣。而家佢就算係拍劇集咧，佢都帶埋一個 acting coach 嚟嘅。佢埋位咧，佢係唔使攞劇本嘅，佢係記晒所有台詞。但係即係總之，佢有個 acting coach 係同佢話個戲點樣做啊，因為佢冇參加過正式嘅即係呢啲演藝嘅課程啊嘛，咁所以佢對自己嘅 career 係好認真嘅。講到呢度，不如聽下佢。即係令佢紅嘅呢首歌咧，就係講真的劉宇寧。咁我頭先漏咗講一樣嘢咧，就係咁，佢而家開好多 concert 啦。以前咧就係響街度 busking 係咪？而家係幾萬人嘅 concert 啦。佢自己嘅歌多唔多㗎？多，非常多。非常之多，同埋啲人話佢你咁短時間可以咁紅，係咪有幕後咩？佢話冇啊，邊度有人幫嘅啫咁樣。佢即係個好咧，就係佢可以開 live 一路，你有咩 question 咧，佢真係好清心直說。咁佢因為自己窮過啦，咁樣而家開演唱會啦。最近啲演唱會咧，佢同嗰個主辦即係嗰個 venue 嗰個地方，譬如你紅館咁樣啦，咁佢同佢講，可唔可以入嚟睇我嗰啲人自己帶水入嚟？因為喺你呢度買水咧好貴一支。咁你話係咪咁好嘅 sweet 到死？係啊，即係佢會記得翻自己捱窮嗰啲日子，即係呢有好多 fans。我有今日咧就因為佢哋。咁樣我而家好啦，咁樣但係佢哋買一張飛可能都好貴，可能係唔知即係坐邊度高鐵嚟睇我嘅咁樣，咁可唔可以係啦？咁入嚟你買你一支水，即係咁長嘅 concert 都會口渴。可唔可以佢自己帶水入嚟？咁啊俾佢申請到喎。哇，係啊！咁啊真係冇忘記自己初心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啊今日個古仔咧，嗱我哋剩低啲時間，我都想即係聽下你哋嘅意見啦。咁你覺得係點樣咧？堅持要追夢啊？永不放棄啊！因為你覺得佢係天時地利人和咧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有陣時你天時地利人和，你都要有個人好 ready 先啦。人和就係話你個人本身要 ready，你先食到個機會㗎嘛。但我覺得劉宇寧呢個故事咧，佢係嗱，我好相信佢，因為佢細個咁窮嘅時候，佢冇話 set 到自己，我要追我唱歌嘅夢，追到我30歲仲唔得咧，我就翻去做餐廳啦。佢試過幾行啦，頭先我都話俾你聽，學又去學過啦。喂，但係你唔好話喎，佢學嗰啲嘢冇晒過，而家成日上啲綜藝咧就煮飯啊、切嘢啊、煮下嘢都好啊！哇！所以我覺得但係佢我講埋咧就係佢係發覺自己係中意唱歌，咁樣啊，仲有一樣好笑。佢話點解佢會走去希望試下做呢行咧？佢話因為咧有一晚佢發個夢，發到自己做咗明星。咁係咪可以諗下咧？咁樣，因為我覺得佢呢隻佢完全唔係諗住追夢。佢細嗰時，我嘅興趣好大唱歌，咁而咧要有咁嘅初心，先至咁啱天時地利人和咧而紅得出嚟。